好，跟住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去做埋咧最後一部分咧，就係講緊嗰個單元8啦，同埋單元9咧入邊嘅嗰個討論嘅題目啦。咁呢個就係最後我哋要做嗰個討論題目啦。咁我亦都咧同樣地，我同過往做法一樣，我嘗試下去揾翻一啲相關嘅一啲嘅同學答咗嘅答案係答咗嘅答案係點嘅樣咧？我想俾大家去睇一睇，同埋你知道咗有啲咩嘅地方咧，你可以避免咗佢。嗱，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同學咧，佢所俾出嚟嘅答案嚟嘅。咁就係話我哋條問題咧喺單元8裏邊條問題咧，我哋就問緊喺資訊時代下，幼兒教育面對咗呢堆嘅問題啦。咁究竟老師同埋幼兒教育機構可以做啲咩嘢啊嘛？咁樣咧嗱，好明顯咧同學仔嘅答案咧，佢就看似咧就咁 copy 咗啲嘢落去。咁所以咧佢會揾出嚟嘅答案咧，就會比較上複雜嘅，因為佢冇嗱呢個就係咧，我想俾大家記得避免咗喺你嘅最後份功課裏邊要去做嘅嘢，就係唔好將成堆嘢抄晒出嚟，因為咧好多嘢咧呢度咧係冇意思㗎。你會見到佢講緊嘅就係話啊，其實你會話做一啲咩3S 篩選啊，跟住做個混合式嘅學習設計啊，咁其實呢堆嘢咧，其實全堆嘢同我哋嗰條問題想問你嘅就係話喺個資訊時代下，究竟幼兒教育機構同埋幼師應該要做啲咩嘅嘢？呢度所做出嚟嘅答案，你見到好似有好多好豐富嘅內容咁，但係全部都冇答到我嗰個最基本嘅問題。你好似講緊其實就係話有啲咩要做，咁佢寫咗好多嘢出嚟，但係其實你冇答到最基本嘅問題，就係究竟一個幼師同埋一個幼兒教育機構裏邊，究竟佢哋需要有嘅係啲咩嘅嘢，全部都未答到嘅。所以咧，我就想反而咧俾翻一個咧，呢個好明顯咧上邊咧就係 AI gen 出嚟嘅答案啦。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另一個答案嚟嘅。咁呢個答案咧就看似好啲啦，因為咧你會見到咧就似翻啲人，即係用另一個角度嚟講似翻啲人話啦。係啦，即係咧，基本上咧就唔係 AI 所講，或者係佢參考咗 AI 之後再去改變咗啲嘢都唔出奇啦。咁呢個就係其實我哋想要多少少嘅一部分嘅內容，即係話我哋一睇呢度咧就會發覺咗咧可能啲嘢都唔係太 AI 喎。咁但係咧佢有冇借用到 AI 嘅概念咧？咁呢個就要睇翻嗰位同學先知啦。咁其實你會見到佢講緊啲咩嘅嘢咧？佢咪就係話即係話可能我哋作為幼師，其實我哋會做啲咩？我哋會幫佢選擇翻一啲合適嘅教材啦。咁呢個係一個合適嘅答案啦。咁作為幼兒教育機構嘅可以做啲咩嘢呢？其實就係提供翻個學習環境啫嘛。其實要嘅呢都真係兩個 point 嘅啫。其實呢個同學呢已經講咗呢一個我哋全個單元8裏邊嘅其中一個重點。因為我哋之前喺個單元8裏邊，我哋講咗就係話學習者要點樣喺呢個學習嘅情景下進行學習，家長點樣去同幼師同埋教育機構進行溝通啊嘛。咁呢度嚟講，其實就話俾你聽。就係話咧，我哋要去做啲嘢嘅時間，老師或者要幫手去選擇呢啲咁嘅合適嘅教材啦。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喺我個答案裏邊都同我有啲接近嘅，都係講緊係點樣去幫你去選擇合適嘅教材啦。咁機構可以做啲咩嘅嘢咧？就係提供翻一個合適嘅環境。咁或者你如果另一個我想再講得清楚啲嘅，可能會幫手去建構翻我哋之前所學習講過嘅一個學習型機構嘅文化啦，推動翻個知識管理啦，呢啲都係可以講嘅內容嚟嘅。咁呢啲就大家應該咧喺單元8裏邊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幼師同埋幼兒教育機構要做啲咩嘅嘢？咁所以呢度咧俾一個最大嘅 tips 大家去做呢條題目嘅時間，記得無論 AI 俾咗啲咩你都好，你記得講嘅係講兩個重點，一個就係個幼師，另一個就係個幼兒教育機構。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呢一點啦。好啦，咁單元9咧，喺各個嘅溝通之下咧，大家今次單元9咧就做得好好啦。因為我同你講咗，你唔可以直接 copy and paste 嗰個題目咩面對以上嘅問題，因為 AI 係唔知你以上嘅問題係咩嘅。咁所以咧，我就見到咧有啲同學咧，佢都識得去分開翻咧，就係話咧你見到因為呢個咧就係佢嘅應對方案，你見到好明顯都係 AI 答出嚟嘅一啲嘅概念嚟嘅。但係咧，佢識得分翻我哋喺我哋個課堂裏邊所講嘅身體發育啦、社會技能啦、認知啦、情緒啦，佢會將每一個位置拆翻出嚟講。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咧最佳嘅使用 AI 去幫你去做嘅一個方法。你越俾得仔細嗰啲概念 AI 咧，其實咧佢會俾翻一個更加理想化啲嘅答案俾你嘅。咁所以呢度嚟講咧，相對地咧就會比較上咧係較為理想多少少嘅。
咁我都喺呢度咧，想借用翻呢位同學嘅概念咧，我哋就去再講多少少嘅部分啦。其實就大部分嚟講咧，喺我哋要去處理嘅咧，好多時都係一啲身體發育嘅部分，係會較容易去處理嘅。咁所以佢都有講到設定翻呢個時間限制啦。咁呢個時間限制嘅呢個應該 OK 啦。咁20至30分鐘嘅都係 OK 啦。如果大家有睇翻個衛生署嘅指引嘅話咧，其實佢亦都係符合翻佢所講嘅一個概念嘅，就係20分鐘至30分鐘，我哋睇呢個熒幕就大概20至30分鐘。咁但係跟住咧，應該就會有，應該呢度會補充翻一點咧，就可能會有翻小休翻20至30秒啦。根據翻即係如果有個指引上面去講嘅。咁另外嘅就係盡量避免少用翻多啲嘅電腦啦。咁其實喺指引上邊亦都有講咧，你都可以記低翻去咧，就係盡量避免超過1小時嘅，盡量避免使用超過1小時嘅電子產品嘅活動嘅。咁呢個大家亦都可能需要去留意啦。咁另外咧呢度咧其實就佢雖然呢個20至30分鐘咧就係喺個 AI 俾答案大家啦。咁但係如果大家睇翻指引咧，仲有一堆嘅概念，大家都可以記低翻去嘅。第一個就係眼睛同電腦嗰個熒幕嘅距離，即係我隻眼同嗰個熒幕距離咧。咁其實咧呢個咧就應該最少相距翻50厘米嘅。咁呢個大家記低翻去，遲啲寫翻低佢。咁另外咧，其實仲有一個60-60法則嘅。咁呢度咧就可能咧就亦都係喺個 AI 度冇提供俾我哋嘅，但係就亦都係一個方法，就係咧聽嘢嘅時間盡量就係唔好聽超過60分鐘，同埋要校到去嗰個音量大概60% 到嘅音量，就唔好校到最大聲啦，校到60% 嘅音量啦。咁呢個就大家應該可以留意啦。咁其他嗰啲咧你話嗰啲社會技能啊、認知啊，咁嗰啲就可能你會盡量唔好太多規範啊，唔好太多嘢啊，盡量避免啲記憶㗎。呢啲咧嗰啲答案咧就未必完全係我哋可以做到嘅一啲嘅應對方案。但係最基本嘅應對方案咧，就係頭先所講嘅嗰啲部分，其實大家就應該有需要去留意翻，即係話究竟喺最開頭嘅一啲身體發育嘅部分，我哋有啲咩嘅需要去留意，有啲咩健康嘅部分要留意。因為喺衛生署嘅指引入邊咧，其實咧就已經俾咗一個好理想化嘅資料我哋嘅。咁呢個我稍後一陣間亦都會將嗰份嘅即係衛生署嗰份指南咧 send 翻俾大家。咁大家咧基本上咧用翻嗰份指南嘅概念咧去寫翻落去咧，大概咧就會有翻你會知道嘅資料㗎啦。